crazy。Yo， 呢班靚仔咁樣騎呢，鬧極佢仲笑騎騎，唔知以為林姐姐，原來全部都係大爺。佢話要咁就咁，你得肯唔肯？諗到就去做，乜嘢叫後佢唔知道，知住自己係細路，乜都當冇讀，反而問翻轉頭你中道。意點就點，你可以繼續鬧，但係我都識使你啲大人。你講嘢真係發到暈，唔好以為做多幾年人就爛沙塵。黐線，分大細裝下，我乜都唔知，唔會聽你講，我有我嘅主意。究竟係乜嘢？你試下去問佢哋咧，佢哋又會答第二樣嘢。佢哋行為怪，但你同佢講乜佢都有得撐。你叫佢靜落嚟，正經落嚟，正常落嚟，佢哋根本就冇呢種習慣。佢哋嘅思想言行好似有啲抽離，人哋點樣睇唔會理。互相嚟講呢班人就直頭係厚面皮。佢哋有一個世界係屬於佢哋自己。